大灣區樓盤睇真啲 ，Hello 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我係灣區造夢家阿 Lin。咁今期你帶大家嚟睇嘅呢個樓盤呢，係屬於我哋中山火炬開發區嘅。我而家所處嘅位置呢，就係呢個博愛7路。咁啱先呢，就從我哋公司東區嗰邊呢揸車過嚟呢度呢，就只需要5分鐘嘅一個距離，就可以直接到我哋呢個啦。咁而家呢，我呢就將車呢係泊喺我哋售樓部門口呢度嘅。咁今次呢，就冇話邊揸車邊同大家講嘢啦。咁係車嘅呢個時間呢，同大家呢先簡單嘅介紹一下我哋博愛7路呢邊嘅一個情況。咁博愛7路、博愛路呢就本身呢屬於我哋中山呢邊嘅一個迎賓大道嚟嘅。所以呢，佢嘅一個成個路嘅一個面貌嚟講呢，全部都係一條新路嚟嘅。咁其實你博愛7路呢度呢，佢即係話而家係屬於火炬開發區去管嘅，但係呢，其實你完全係可以話呢，佢所享受嘅嗰啲配套呢都係東區嘅，所以你都不如話講，其實你呢個博愛7路係東區嗰邊延伸過嚟嘅。所以佢嘅一個配套，你可以享受到嘅全部都係城區配套嚟嘅，因為你從我哋呢條路往西走，5分鐘嘅距離你就可以直接入東區噶啦。咁東區嗰邊嘅嗰啲商業配套公園嗰啲全部都可以享受到嘅，譬如話嗰啲 Coco City 富逸城嘅 Topaz 但係你呢個位置呢，相對你東區嚟講呢，呢邊呢又係比較安靜嘅，即係話。如果有啲朋友想買啲旺中帶靜嘅嗰啲樓嘅話呢，咁其實揀博愛7路呢邊係 OK 嘅。咁你出邊一條公交車道直接2-3個站就可以去到我哋東區嗰邊啦。咁如果你平時係休息係小區入邊嘅，想安靜啲嘅，咁其實你呢個樓盤呢都唔錯，即係博愛7路沿線上嘅呢啲樓盤其實都唔錯。相對嚟講呢，住起身呢就係嗰種旺中帶靜嘅感覺。咁仲有一個呢，就係呢個位置呢，佢係屬於深中通道嘅第2個出口啦。咁第1個出口呢，就係我哋馬鞍島嗰邊，再落嚟呢，第2個出口就係我哋中山東區呢邊啦。咁呢個位置呢，相對嚟講呢，比較近呢個高速嘅出入口，咁你啲交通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即係話你大概你2-3分鐘你就可以直接上呢個高速去到我哋嘅深圳，去我哋嘅香港，甚至你去其他城市都係非常之方便嘅。仲有一個呢，就係我哋呢邊嘅一個環境因為你呢幾年咧，除咗我哋深圳同埋香港嗰邊啲朋友梗係我哋博愛7路呢邊啦。咁你而家慢慢咧都有好多嘅中山本地人，即係城區嗰邊啦，或者係其他鎮區嘅本地人，佢哋都會揀呢個環境嚟居住，因為呢邊咧佢係比較宜居嘅一個地段嚟嘅。因為你相對嚟講，啱先講嘅比較安靜啦。咁你除咗呢啲環境有時有啲咧就可以睇到出邊嘅嗰啲山景所以呢邊嘅一個景觀環境都係非常之靚嘅。所以如果用一句話嚟總結嘅話呢，博愛7路呢度你就係享受深中通道嘅紅利宜居嘅屬性你就拉滿，仲有一個呢就係佢嘅配套成熟中等咁環境呢都係絕佳嘅咁我今日嚟帶大家睇嘅呢個樓盤呢叫做鰲峰天譽。咁你近期呢鰲峰天譽呢都賣得幾好，而且呢佢近期5.1又出咗一個新嘅活動，咁而家呢就落車帶大家去睇下呢個樓盤咁今次呢就同大家介紹下呢邊嘅一個區位啦呢邊嘅戶型同埋價錢同埋最新嘅一個活動。咁事不宜遲，我哋而家落車去睇睇。咁而家呢，我哋就落咗呢個售樓部嘅門口啦。而家入去呢，帶大家睇下呢個樓盤。咁而家我哋所睇到嘅呢個呢，就係成個項目嘅一個沙盤。咁呢個樓盤呢，成個佔地面積呢係有112畝嘅。咁呢佢嘅密度呢都係非常之低嘅，因為呢個小區呢，佢係由高層同埋我哋呢個別墅組成嘅一個小區密度呢係達到1.5嘅，所以你居住起身呢都係非常之舒適嘅。我而家所處嘅位置呢，就係我哋呢度售樓部。咁呢個小區呢，佢係分為3個出入口嘅，一個呢就係我哋南邊呢邊有一個出入口，即係我哋售樓部隔離嘅，仲有一個呢就係我哋東邊呢邊嘅一個出入口啦。咁東邊嘅出入口你出嚟之後呢，呢條路呢到時候呢都係有啲街鋪可以行嘅。
咁咧仲有一個出入口咧就係我哋北邊嗰度嘅，北邊嗰度你就仲有一個出入口，總共你係分為3個出入口嘅。咁呢個小區咧可以話你係一個半山嘅一個豪宅。咁點解稱之為豪宅咧？因為你佢嘅一個開發商咧資金咧都係非常之雄厚嘅，即係話你呢個樓盤係建嘅嗰時候係從嚟你係冇貸款嘅，即係話零負債去建嘅。佢咧就將成個樓盤全部建好之後先去開售嘅，所以你買嘅咧即係話你即買就即數得，你所睇到嘅所有嘢咧全部你都係實景實樓嚟嘅。咁可以介紹下佢嘅一個小區，呢個小區咧都係非常之特別一步一景嘅。咁首先咧從我哋門口入嚟咧呢邊咧就有一啲水景可以睇到。咁去到我哋嘅成個小區嘅中部咧，呢邊咧就有我哋嘅小橋流水景。咁再往後邊走咧，呢邊咧仲有我哋嘅泳池景嘅。所以咧呢成個樓盤咧一字排開每一戶咧都係冇遮擋嘅即係話望呢邊南向出嚟嘅全部都係冇遮擋嘅視野咧都係非常之好嘅。咁目前咧我哋而家最受嘅咧就係我哋嘅6棟就係呢一棟。咁6棟你最售嘅面積咧係我哋89方、104方同埋120方嘅產品。咁你而家目前你104方呢啲咧就全部已經賣晒啦。咁呢邊咧仲有89方嘅，有啲樓層可以選擇。呢邊咧呢一個咧就係我哋120方嘅全部你都係帶埋裝修出售嘅，價錢你係12000幾左右咁今次咧我哋咧都有加推一個樓王嘅單位即係我哋9棟呢邊嘅。9棟咧呢個咧就係我哋嘅樓王。咁9棟睇出嚟嘅呢個景觀咧絕對係無敵嘅非常之遠嘅一個距離，而且咧睇到嘅都係我哋嘅山景同埋別墅景嘅非常之靚嘅一個景觀。咁9棟咧佢最受嘅咧就係我哋比較大面積嘅，係170方嘅一個產品。咁呢個170方嘅產品咧大面大平層嘅，佢咧係無批交付嘅，即係話到時候你係需要自己去裝修嘅。咁除咗我哋嘅6棟同埋9棟，仲有咧我哋嘅11棟係可以選擇嘅咁11棟咧就係呢個位置。咁11棟你而家目前最受嘅咧就係我哋89方、104方同埋112方嘅咁有呢3個戶型可以選擇。咁呢邊咧因為你佢係屬於咧係小區後尾呢邊嘅，所以你呢邊相對嚟講咧佢嘅一個價錢係比較低嘅。呢個價錢可以買到我哋咁近東區，而且咧可以享受到東區配套，又係旺中帶靜嘅一個宜居嘅區域嘅話咧，呢個性價比咧都係非常之高嘅。而且咧11棟咧佢呢邊咧望呢個北邊出去咧係可以有啲山景可以睇到嘅呢個咧就係佢成個小區嘅一個情況。咁講完我哋嘅小區嘅情況之外咧，而家咧就同大家介紹下我哋傲峰天馭呢周邊嘅一個區域。咁咧，我哋傲峰天馭咧，佢係位於我哋中山火蓋開發區博愛7路呢邊沿線上嘅一個樓盤。咁咧呢個博愛7路咧係非常之近我哋嘅深中通道，即係話3分鐘咧你就可以直接上去我哋深中通道嘅第2個出入口。即係1個鐘咧你就可以直接翻去我哋香港嗰邊嘅即係翻去我哋香港嘅深圳灣啦，或者係去到羅湖嗰邊，經過羅湖口岸或者福田口岸，直接你翻香港只需要1個鐘嘅時間。咁咧可以睇到博愛6路嗰邊咧就係屬於我哋東區嗰度嘅。咁東區嗰邊嘅一個配套咧，大家可以睇到有我哋嘅紫馬嶺嘅一個公園啦。咁紫馬嶺咧係我哋成個廣東咧最大嘅一個公園。平時你想係去公園嘅話咧，紫馬嶺咧係絕對可以滿足到你嘅。咁你再落嚟你可以睇到中山嘅獨攬中心同埋我哋嘅遠洋商圈距離我哋項目咧都係只需要5分鐘嘅一個距離。咁咧我哋再往北走咧，可以去到我哋嘅長江路。咁長江路咧呢邊咧就有我哋嘅天豪 Coco City 同埋富逸城 Toppark 呢2間商場咧，距離我哋項目咧都係只需要6到7分鐘嘅時間就可以到嘅。而且咧我哋傲峰天馭出邊咧都有我哋嘅公交車站，咁你公交車2個站就可以去到我哋呢幾間商場噶啦。咁可以睇到咧，我哋嘅傲峰天馭咧往南邊睇咧，可以睇到我哋嘅五桂山脈嘅所以咧呢邊嘅一個環境都係非常之適合居住嘅環境都係非常之靚嘅。咁而家咧就帶大家過去睇下我哋嘅小區情況同埋我哋嘅示範單位咁啱先咧就有少少落雨，因為呢幾日咧佢嘅一個天氣
就唔係特別好佢嘅雨季咧比較多嘅。咁點解落雨都堅持拍呢個視頻咧？因為呢個小區咧，我可以話咧，就算落雨就算咧佢嘅天氣唔得，但係咧佢嘅小區咧睇起身咧都係特別靚嘅。所以咧我咧就今日咧就堅持拍呢個樓盤帶大家可以探下我哋嘅一個示範單位先。咁而家咧我哋就嚟到呢個門口。咁而家咧我哋就入嚟到呢個小區入邊啦。咁呢邊咧就係佢嘅一個別墅區。咁別墅區呢邊咧就係佢嘅一個別墅地下嘅停車庫入口。咁呢邊過嚟咧就係我哋嘅住宅。呢邊以前咧啱啱開售咧就係呢兩棟，咁後尾咧慢慢賣。而家5棟6棟咧，而家賣緊嘅6棟，咁5棟呢邊咧就剩翻冇幾多啦。咁而家呢度全部都係現樓嚟嘅，你都可以睇到已經係有人入住噶啦。咁呢入邊咧，佢嘅一個小區環境咧都係非常之靚。可以睇到一入嚟，我哋就有呢個非常之開闊嘅過道。咁呢邊咧就可以睇到我哋第一個景，就係我哋呢邊嘅一個階段式嘅一個水景。可以睇到，咁我哋咧就一路往前走啦。咁我哋右手邊呢邊咧就係別墅嚟嘅。咁可以睇到呢邊嘅樓咧全部都係一字排開嘅。所以咧佢上邊嘅嗰啲景觀咧全部都係冇遮擋嘅，仲可以睇到呢啲別墅景。所以呢邊嘅一個景觀都係非常之靚，而且可以睇到我哋呢度咧佢嘅一個水景咧非常之闊嘅。成個景咧都係非常之靚嘅。而且呢啲水咧全部都係長年都有開嘅。咁我哋而家一路行過嚟咧，可以睇到咧呢邊咧就有另外嘅一處水景啦。咁呢個水景咧，佢呢邊咧都有一啲小橋，小橋流水。咁之前咧我哋有一台客，佢咧都想玩啲即係景觀靚嘅樓盤啦。咁後尾咧佢咧就買咗呢個傲風天譽嘅。因為點解咧？因為呢邊咧佢話呢邊嘅一個景觀佢買矮層，佢睇出去嘅嗰個景觀咧都係非常之靚。呢度咧就有一個橋可以睇到。咁呢度你係可以連通過去我哋別墅嗰邊嘅。可以睇到呢邊嘅景觀都非常之靚。佢咧都係比較即係要求比較高嘅一個客人嚟嘅。咁佢咧就買係呢個6棟。呢邊6棟買矮層嘅話咧，睇出嚟呢個景觀都係非常之靚。而且成個小區入邊咧，佢嘅一個綠化率都係非常之高嘅，而且容積率比較低。容積率你只有1.5，所以喺呢邊入住都非常之舒適嘅。咁而家咧有少少落雨，但係你都睇得出呢個小區嘅遠景都係非常之靚嘅。咁我哋往前走咧，嗰邊咧就有我哋嘅嗰個游泳池。咁而家目前咧呢個樓盤咧全部咧都係現樓發售嘅。即係話你所見即所得。你買嘅全部都係實景實樓嚟嘅。所以你係呢個樓盤，到時候你睇啱邊度直接你就可以上去嗰層樓去睇。呢邊都有水景。嗰個游泳池咧係我哋最往前走嘅，但而家咧我哋就到咗呢個6棟嘅呢個示範單位。咁而家我哋上去6棟睇下先。咁而家咧我哋就過嚟呢個6棟嘅示範單位啦。可以睇到咧，我哋呢邊咧佢係遞中收去交付俾你嘅。你睇到全部咧用嘅全部都係大牌子嚟嘅。佢嘅一個龍頭結構你用嘅就係無印嘅。咁咧瓷磚咧用嘅就係杜格拉斯。木地板咧用嘅就係我哋嘅成像地板。仲有咧我哋嘅廚房三件套都係方體嘅。呢啲咧全部都係雙層嘅空中，即係中空玻璃啦，同埋我哋嘅西門子嘅呢啲插座。仲有我哋嘅索菲亞嘅呢啲櫥櫃美的嘅一個中央空調咁可以睇到呢邊咧就係佢嘅一個小區大堂。而家咧我哋就上去睇下呢個樓盤嘅示範單位。呢邊咧都係2梯4伙嘅一個設計嚟嘅。咁而家咧我哋咧就上到嚟呢個示範單位啦。咁呢度咧係位於我哋6棟嘅4樓。
咁呢邊咧係佢120方嘅一個示範單位。咁呢個兩個 lift 一出嚟，呢個左手邊咧就係我哋120方嘅。咁仲有另外3戶你係要通過呢條過道過去嘅。所以120方咧可以話你係一個獨戶喺呢邊獨戶喺呢邊嘅。咁另外3戶你喺呢度嘅。咁一入嚟呢度咧，我哋可以睇到咧，呢邊係104方嘅示範單位啦。同樣咧都係一個交樓標準嚟嘅。而家咧先帶大家睇下呢個89方嘅。89方咧你可以睇到一入嚟咧，佢咧係一個非常之傳統嘅一個戶型動靜分區。咁一入嚟你可以睇到呢邊咧就可以直通我哋嘅客廳啦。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餐廳，大家可以睇下佢嘅一個廚房。廚房同埋我哋雪櫃呢啲全部都做好嘅啦。我可以睇到咧呢邊咧有一個後陽台。咁呢個後陽台咧都幾闊嘅。到時候洗衣機嗰啲嘢全部都可以放喺呢邊嘅。咁呢個戶型咧最主要咧我想講嘅咧就係佢嘅一個景觀啦。咁其實你而家你係我哋即係市區呢附近100萬可以買到嘅就係呢個89方嘅一個戶型。可以睇到佢出邊嘅一個景觀都好靚嘅。啱先咧都講啦，方天宇佢嘅小區園林做得非常之靚小橋流水可以睇到嘅。睇到嘛？前邊呢邊就嗰條橋然之後就睇出去望高邊咧可以望到啲山景嘅。所以呢個景觀咧都非常之靚。咁我哋咧再往呢邊行，睇下佢3個房間。咁呢個方天宇咧，佢嘅一個實用面積咧係達到83%嘅。如果你加上淨數面積咧，一共你係有90%咁樣嘅一個實用率啦。呢個佢嘅一個洗手間。咁呢邊咧係佢第一個房間。往呢邊睇咧就係第2個房間嘅。呢度咧就係佢嘅一個主人房。咁咧佢呢個戶型嘅設計咧就只得一個洗手間啦。咁如果住得少嘅人咧都係夠用嘅。100萬唔使就係呢個戶型啦。104方嘅戶型。咁呢個戶型咧都係佢嘅一個交樓標準嚟嘅。出邊咧用嘅我哋智能嘅密碼鎖。有多種方式開門嘅。咁一入嚟你可以睇到我哋客廳嘅瓷磚。用嘅都係呢啲瓷磚嘅交樓標準。咁牆身咧就係我哋嘅呢啲白色嘅乳膠漆。嗰邊背景牆咧都有少少做好俾你噶啦。咁睇到咧呢個都係非常之傳統嘅戶型，只不過咧就係89方嘅放大版，而且咧佢嘅一個洗手間咧多咗一個。呢邊咧就係佢嘅餐廳位。咁佢嘅廚房咧都大得即係比較大啦。可以睇到咧，佢嘅一個景觀咧同啱先我哋89方一樣嘅。而且佢嘅露台咧都係比較闊嘅，即係話成個屋苑入邊嘅積數都係放大咗嘅。都係一樣睇出去。呢個景觀同89方一樣。呢度咧就係朝南嘅。咁我哋而家入去睇下房間。呢度咧就係佢出邊嘅一個洗手間啦。整體嘅房間全部都放大咗嘅。呢個係第一個房間。呢邊係主人房。呢個主人房嘅洗手間。主人房。咁呢度咧就係佢第3個房間。都係非常之闊嘅。有2個房間咧係同我哋客廳嘅朝向一樣嘅。咁呢個咧就係我哋104方嘅示範單位。而家咧帶大家去睇下120方嘅。咁從我哋嘅呢個 lift 口位咧出嚟嘅左手邊咧就係我哋120方嘅示範單位啦。
咁120方咧，佢係做咗雙露台嘅一個設計。我哋一入門咧可以睇到，我哋呢邊咧就係佢嘅一個餐廳，餐廳呢邊咧都有一個後露台嘅。呢邊咧就係佢嘅客廳，客廳咧主露台咧都係一樣朝南嘅，所以咧呢個樓盤呢個120方嘅就係南北對流嘅一個戶型。咁可以睇到咧，佢嘅露台都係非常之長嘅，直接連通我哋嘅客房嘅。咁你可以睇到嘅景咧都係更加多嘅，可以出去睇下呢個景觀，非常之靚。而且你揀高層你都係冇遮擋嘅，可以直接睇出去，望出去非常遠嘅一個地方。咁呢邊咧係直接連通我哋客房嘅。咁我哋往呢邊走，可以睇到嗰邊咧有佢嘅一個廚房，廚房同埋後露台。呢個廚房咧佢係 U 字形嘅，完全你都係夠用噶啦。咁呢度咧就係佢嘅後露台，咁到時候洗衣機嗰啲乜嘢嘅全部都可以放喺呢邊噶啦。呢個後露台你都幾長嘅，直接你係連通過去我哋嘅呢個廚房嗰邊去嘅。而且咧有個亮點，啲廚房呢個窗睇出去就係我哋嘅露台啦。呢個你係佢呢個戶型嘅一大亮點嚟嘅。咁我哋入去睇下房間。咁房間咧原身咧佢係4房嘅，咁呢邊咧就有一個房間咧係改成呢個衣帽間嘅。呢個第一個房，呢個係出邊嘅洗手間。咁呢邊咧係連通我哋露台嘅第二個房間。咁往呢邊走咧，有我哋嘅第3個房間。咁第3個房間咧，佢就改成咗呢個衣帽間啦。咁往呢邊睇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呢度係主人房嘅洗手間，呢個就係佢嘅主人房。咁主人房睇出去嘅景觀咧，係同露台一樣嘅。朝頭早咧起身咧，睇到呢個景咧，心情都非常之好啦。咁呢個咧就係120方嘅示範單位，一陣咧就帶大家去睇下170方嘅示範單位。咁我哋而家咧就行過嚟9棟呢邊啦，而且咧9棟呢邊就係我哋今期視頻最大嘅呢個亮點。呢度咧就係9棟，咁9棟咧佢係2梯2房嘅一個設計。咁出邊呢度咧就係我哋嘅游泳池。咁點解9棟係樓王咧？因為9棟嗰邊咧高層睇出去可以睇到我哋成個小區嘅園林，同埋我哋嘅泳池景、小橋流水景同埋我哋嘅水景嗰啲全部都睇得到。而且高層咧，我哋別墅呢邊冇遮擋望出去，非常之靚嘅一個景觀嘅。咁一陣我哋就上去睇睇呢個示範單位。咁而家我哋就上到嚟呢個170方嘅示範單位。而家我所處嘅呢個樓層係4樓。從呢個電梯一出嚟就可以睇到呢邊170方嘅示範單位。咁呢個電梯都係屬於你哋呢一層呢一戶獨用嘅，因為呢一棟9棟佢係屬於2梯2房嘅一個設計。咁我哋可以入嚟睇到呢度有一個非常之闊綽嘅客廳。咁呢邊係做咗一個風窗嘅一個設計，咁睇出去呢個景觀都係非常之靚嘅，可以睇到我哋小區嘅游泳池。如果買高層，你仲可以睇到呢個別墅景同埋冇遮擋嘅一個山景嘅。咁呢邊有第一個房間，呢個房間就做咗呢個棋牌室啦。呢邊嘅客廳，咁呢個戶型佢都係雙露台嘅一個設計，咁後露台佢都係封咗窗嘅。呢邊係餐廳位，呢度係廚房。咁你從呢個廚房後尾都有我哋嘅一個洗衣室。咁呢個後露台都係封咗窗嘅。
佢係南北對流嘅一個戶型。咁呢個戶型咧，佢係做咗4房嘅一個設計。咁呢邊咧棋牌室咧就係第一間房。咁我哋往呢邊走，呢度咧就係第2個房間。呢度係出邊嘅一個洗手間。咁呢個係第3個房間。第4個房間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咁主人房入邊咧都有一個細型嘅衣帽間。咁呢邊咧就係佢嘅主人房嘅洗手間啦。咁佢主人房嘅景觀咧係同我哋露台一樣嘅景觀，都可以睇出去我哋嘅呢個游泳池。呢個景觀都係非常之靚嘅。呢個咧就係今期我哋最新推出嚟嘅170方嘅示範單位。咁我哋咧就將呢幾個示範單位咧就全部睇完啦。可以睇到咧出邊都已經出咗太陽啱好咧就雨過天晴。咁咧就簡單總結下我哋今次嘅呢個樓盤。咁呢個樓盤咧佢位於我哋嘅火炬開發區咁距離我哋嘅東區都好近噶啦。咁其實咧呢個位置你話佢係城區周邊都 OK 因為你可以享受到我哋城區嗰啲配套而且咧呢個樓盤你從香港嗰邊翻嚟都好近嘅，因為我哋呢個位置係比較近深圳通道嘅咁而家咧深圳通道一開通之後從我哋嘅深圳灣啦或者係羅湖口岸嗰邊過嚟都係1個鐘左右嘅時間就可以到。而且咧福田口岸嗰邊咧係有我哋嘅一個巴士即係28蚊就可以直接你從我哋福田口岸嗰邊坐我哋嘅巴士直接翻嚟我哋嘅東區嘅博覽中心。咁咧嗰個博覽中心咧再打個滴滴幾蚊雞咧你就可以翻嚟到呢個樓盤所以都係非常之方便嘅。或者咧你自己坐公交車都好易喺博覽中心嗰邊咧都有公交車站，可以直接坐呢個公交車過嚟我哋呢個樓盤所以翻嚟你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同埋咧我哋都有專車可以直接喺香港接嚟呢邊睇樓都非常之方便嘅。仲有咧每個星期6日我哋公司咧都有安排呢個團車睇樓團你都可以以呢種方式上嚟呢邊考察咁到時候我哋都會專人1對1帶你去睇樓我哋公司咧做咗咁多年，相對嚟講咧都比較專業，而且咧都係信得過嘅公司大家咧都可以放心。咁今期嘅一個視頻咧就喺度我係灣區築夢家阿 Lin OK 多謝大家嘅一個收睇，拜拜。